新片咧，因為而家已經做直播啦，咁我就開台啦。慢慢講。今日嘅新片點樣咧？就睇下我哋啲嘅新片啦。咁大家就下次咧，佢又執親都要匿入去嗰個櫃度。亦都好多人直播，亦都好多人直播過就開 live，好犀利。A 字又 A 字。耳機校翻細聲啲，驚我嗌得太大聲係咪？前方高能，蜘蛛啫嘛，有咩好驚啊？我知蜘蛛精定白骨精啊，單手拍走佢，但係前面嗰隻機械人我唔夠打。我今日一直睇新堅嘅，咁詳細廢話就開完啦。